哮喘容易喺換季嘅時候發作，點燃警後嘅小太陽把病根趕走。呢個小太陽喺邊呢？點樣點呢？請聽我講講。中醫認為，哮喘嘅根源在於肺脾腎、心臟虛弱。陰寒之氣潛伏於內，每以外邪而發。特別係風寒之邪、感冒邪氣，佢容易喺季節轉換，特別係寒涼嘅季節發作嘅。點燃呢個小太陽呢，可以大大消減我哋身體入邊嘅寒邪，減少哮喘嘅發作。呢個小太陽就係我哋嘅大椎穴啦。大椎位於我哋嘅頸後邊，七頸椎同第一胸椎嘅間隙之中。大椎係滋陽之會，係全身陽氣匯聚嘅地方。所以我哋經常用艾灸嘅方法，就等於點燃呢個小太陽啦。咁點樣灸呢？我呢度有一個艾灸盒，艾灸盒入邊有一個艾粒，點燃呢個艾粒，冚住個蓋，咁就可以灸啦。擺喺個頸後邊，灸大椎穴。一日一次，每次可以灸1至到2壯嘅，即係1至到2粒。如果好熱氣嘅體質，就避免應用啦。